大家好，我係 Michelle，今日帶大家嚟超市睇下有咩好買。首先我會介紹俾大家嘅係出前一丁。出前一丁呢喺香港歷史悠久，仲有好多未揀㗎，係由細食到大嘅即食麵。另一款呢就係合味道杯麵，方便快捷，我最鍾意食咖喱味。之後要介紹嘅係卡樂 B 薯片，薯片又薄又脆，真係食到停唔到口㗎。我最鍾意就係食熱浪㗎啦，辣辣地。另一款就係齋燒鵝，呢個都係童年回憶，卜卜脆，令人忍唔住食完一啖接一啖啊！呢款紫菜味嘅動物餅好好食之餘，仲可以學英文㗎。魚仔餅卜卜脆，口痕之選，亦都好好食㗎。呢款百力滋出咗好多味，我都係鍾意食沙律味。另外金大枝都係由細食到大嘅，黑加侖子軟糖煙煙韌韌都幾好食㗎。個包裝仲寫埋不含人造色素同埋人造調味劑。萬樂珠係薄荷味嘅，呢個係提神之選。麥提莎朱古力外層係牛奶朱古力，入口即溶，入邊係麥芽嘅中心，輕盈鬆脆，好好味㗎。呢一款檸檬茶，我相信大部分嘅香港人都有飲過。另外維他奶係我由細飲到大嘅，仲有麥精，不過我都係鍾意飲維他奶多啲。仲有呢一款好香濃嘅朱古力奶係兒時回憶，真係好好飲㗎。到現時為止，呢一款紅色包裝嘅乳酪係最啱我口味嘅，飲過真係返唔到轉頭啊！而藍色呢一個呢，就係固體啦，呢個 Christy 就鍾意食。而家我哋嚟介紹呢一款芝士，呢款芝士我由細食到大，好濃嘅芝士味真係好好食啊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就訂閱同埋讚好呢條片啦。